呢個呢係我哋糖水鋪嘅小食，大家可以試下吓，非常之惹味啊！今日整一個糖水鋪裏邊嘅小食，香辣雞翼尖，係懶人小食啊！咩叫懶人小食呢？簡簡單單，冇整咁複雜，調味都係好簡單嘅。首先處理下，洗乾淨啲雞翼尖，因為佢係凍品嚟嘅，咁就加一羹鹽落去，洗下佢，加啲水落去，少少嘅水，跟住呢就捽下佢。捽下佢啲雪氣味啊、腥味啦。嗱，捽夠時間呢，睇唔睇到啊？呢啲就好腥嘅水啦，倒咗佢，跟住開啲水沖洗下佢，沖洗乾淨，跟住倒落個篩嗰度，咁停乾嘅水，開始攞去調味啦。嗱，咩叫做懶人呢？懶人我就用呢隻新奧爾良嘅醃料，香辣味嘅。乜嘢都唔使放，本來呢就要放啲薑葱蒜啊咁，佢裏面都有蒜嘅成分嘅，所以呢，呢個係真係懶人又好味。嗱，直接擺落去，睇說明書幾多份量吓，因為呢隻嘢呢，佢係夠味嘅，同埋呢鹽分都夠嘅，所以呢唔好放太多。好啦，咁咪撈勻佢咯，最後加少少花生油落去，再撈撈佢就搞掂啦。咁呢。就揾個保鮮盒裝住佢，擺雪櫃，醃佢2個鐘或者係以上，咁佢就入味啦。雞翼尖呢，就已經係醃咗3個鐘啦，入晒味啦。咁整熟佢嘅方法有好多種嘅，可以空氣炸鍋啦，可以烤箱啦，或者可以揾個不粘鍋嚟到煎啦。呢個係家庭嘅。如果係我哋嘅糖水店呢，一般我哋係產量大啊嘛，做得多啊嘛，我哋直接係用油嚟到炸熟佢就 OK 啦，乾身又夠香。咁我今晚呢，搵個鑊去煎佢，咁咪慢慢煎佢咯，落重少少油咯。嗱，煎咗幾分鐘得噶啦，熟噶啦，上碟啦，靚唔靚啊？嗱，想佢好食啲就更加易啦，加啲調味料，我呢包叫做香辣孜然粉，嗱，加啲落去。你要有幾香就有幾香，有幾辣就有幾辣，靚唔靚啊？金黃色，香辣，你要香辣又得，要勁辣又得，整辣啲，好味啲，重味啲，食咗之後有冰凍嘅糖水，冰凍嘅糖水係解辣㗎嘛。嗱，睇睇一個大特寫，知唔知啊？等我試下佢先好唔好吓？睇下係咪香辣嘅。哇，好好味啊！呢個呢係我哋糖水鋪嘅小食，佢係成本好低㗎，因為買嘅時候都係7蚊1斤左右，咁呢度都唔使1斤，咁意思即係話呢，幾蚊成本，就算你賣10幾蚊、20幾蚊，都係幾蚊成本一碟，咁你冇可能好似粵菜餐廳咁大碟㗎嘛，小食就小食咯，小食都係細份量細碟㗎嘛，大家可以試下吓，非常之惹味啊，夠香夠辣。如果係呢碗嘢賣18蚊，我都覺得唔貴。其實想整一個好靚嘅紅豆沙呢，係好簡單嘅，只需要3種材料，一個就係紅豆，一個就係新匯嘅陳皮，另外一個就係糖啦。洗乾淨啲紅豆，落餐，然後呢，加啲水落去，加嚿靚陳皮落去。開火，冚蓋。煲紅豆沙係好簡單啦，煲得好食唔容易嘅。我想同大家講下，第日你行街見到糖水鋪想入去食嘅時候，你一定要食佢3樣嘢。第一，紅豆沙；第二，芝麻糊，芝麻糊一定要點凍嘅；第三就係順德嘅雙皮奶。呢3樣嘢呢，就知道佢嗰間糖水鋪嘅技術係點㗎啦。好有代表性嘅3個品種，嗱，滾到鹹鹹聲啊！滾咗就轉細火就得噶啦，煲夠時間先得噶。紅豆沙呢，就煲到差唔多啦，中途呢，我已經將嗰個陳皮撈起咗，切咗一粒一粒，而家再擺翻啲陳皮粒落去，再煮下佢就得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咁樣整嘅陳皮紅豆沙呢，又香
又食得到一粒一粒嗰啲陳皮嘅香味，好正啊！好啦，紅豆沙就不好啦，而家落糖啦，落啲紅糖啦，同埋落啲白糖啦，2溝啦。嗱，睇下我啲紅豆沙幾靚，起晒沙，沙沙嘅感覺啊！得就裝碗咯喎，哇，好鬼靚啊！紅豆沙嘅顏色好靚，好鮮豔啊，好緊要㗎，顏色又要靚又要好食啦，色香味味啊嘛，係嘛？帶大家睇狀態咯喎，睇下啲紅豆沙得唔得啊？老友真係起晒沙㗎，又食到紅豆嘅感覺，又好沙嘅口感，唔係用機器打出嚟㗎，一落攪拌機呢，就彎公司全部彎晒。要真材實料，用時間煲出嚟先係紅豆沙嘛，懶係做唔到好嘢㗎。每一啖都食到嗰啲陳皮粒啊！哇，真係咁樣整法係冇一碗都不留空，食到嗰隻陳皮嘅香味。陳皮呢係唔需要買太貴嘅嚇，過得去就得啦，因為你冇可能賣到100蚊碗㗎嘛。係嘛？如果你喺自己屋企食嘅，或者係開店嘅，過得去嘅陳皮，乜嘢叫做過得去嘅陳皮呢？食到嗰隻陳皮嘅香味，唔好太差。咁當然啦，你做高檔嘅菜，幾千蚊斤係差唔多係嘛？但係冇咁嘅必要啊嘛，因為你係做紅豆沙，你唔係做鮑參翅肚佛跳牆，亦都唔係高級靚湯。如果係呢碗嘢賣18蚊，我都覺得唔貴。因為味道非常之香，正，哇，好新鮮啊！今日整個足料嘅楊枝甘露，想佢好食呢，好簡單嘅啫，捨得用料，捨得用靚嘢就好食噶啦。大家等我一陣吓，我出街買隻芒果先。嗱，芒果買咗翻嚟啦，切芒果想要切得佢容易啲，好切啲呢，呢啲水果刀先好切噶。好啦，切咗啲芒果先。係嘛？切芒果係咪好輕鬆啊？呢啲嗱，睇下我今日嘅楊枝甘露，咁多芒果特別版嘅，你捨得落料先好食噶，係嘛？你都唔捨得俾芒果落去嘅，點會好食呢？嗱，芒果就切好啦，開始咯喎，少落個細佬啊，加啲芒果落去。足料多芒啊！好，再加啲牛奶落去，再加啲椰漿落去，開機。好啦，得啦，嗱，打成咁樣，好滑溜啊！啲顏色好靚，跟住就上碗咯喎。足料嘅楊枝甘露，而家就加入西米，再加入芒果，係咪好豐富呢？最後一步，加入椰漿。又帶大家拉近啲睇睇嗰個效果，賣相顏色係咪好鬼吸引呢？睇下咩感覺先吓，哇，好新鮮啊，好有嗰種鮮果美味嘅感覺。揼啲西米呢，就有啲 Q 彈嘅口感。真係好鬼好食啊！其實呢碗嘢到底有幾好食，決定呢就喺芒果嘅質量嗰度。所以呢，
識唔識買芒果係好緊要嘅，捨唔捨得落料亦都係好緊要嘅。呀，今日我整個甜品呢，就叫做蓮子羹。嚟到就係將啲蓮子擺喺個餐嗰度，加啲水煮，跟住又係煮，嗱，好快煮好啦。哎呦我的媽！跟住呢，就將煮好嘅蓮子倒落去機器裏邊，打爛佢。機器好用，所以呢幾秒就搞掂㗎啦。倒佢出嚟，倒佢落奶鍋嗰度，加入雞蛋1隻就夠啦。打散一下佢。嗱，咁呢就慢火煮滾佢，加適量嘅白糖落去。好，加入雞蛋，搞掂啦。加入蓮子，嗱，呢個係我自己調嘅椰汁，加入椰汁，好啦，完成啦。蓮子羹又香又滑，好靚啊！我啲甜品好多都係又香又滑㗎，真係好鬼好食啊！淡淡嘅蓮子清香，其實整糖水呢唔係咁複雜㗎，大家多啲留意睇下我啲視頻，你都可以整到嘅。喜歡就點個讚啦！嗱，甜嘢呢，大家食得多啦。今日我就整一個鹹嘅鹽燉奶。嗱，主要嘅材料有水牛奶啦，同埋2隻雞蛋。咁而家就水牛奶就倒落奶鍋嗰度。首先呢，就煮滾啲牛奶先。嗱，而家呢，就落少少嘅鹽落去。嗱，雞蛋呢，就淨要蛋白。嗱，呢個時候呢，又要攞出呢一碌嘢啦，check下佢嘅溫度，唔好太熱，太熱得滯嘅時候呢，啲蛋一加落去呢就熟晒，咁咪即係彎晒。所以呢碌嘢呢，整薑撞奶佢又需要啦，整呢個鹽燉奶啊，整雙皮奶佢都係有幫助嘅。溫度安全啦，咁而家就係放心咁將啲蛋加落去啦嘛。嗱，咁樣撈勻佢就可以裝落碗啦。水滾就擺落去蒸嗰個，冚住佢。時間到啦，睇下咯喎，嗱，好滑溜㗎，嗱，攞出嚟睇睇先。哇！鹽燉奶整好啦，可以食熱嘅，可以食凍嘅。我呢碗係凍嘅，擺咗入雪櫃一段時間㗎啦。嗱，我而家呢，就加啲料上去，呢個係腰果。加啲腰果碎落去，咁呢個鹽燉奶呢，食起上嚟呢，有啲鹹香啊，好鬼正啊！試下咩味先吓，哇，正唔正？其實呢，平時食得多甜嗰啲嘢啊，譬如雙皮奶啦，而家試一試呢啲鹹嘅鹽燉奶。另外一番風味，好特別嘅味道，唔錯嘅喎，又爽又辣又酸又香。今日整一個懶人最啱嘅，懶人都好容易整到嘅涼拌蓮藕，就係呢支涼拌汁啦。乜嘢味集合晒於一身，加呢支嘢落去就可以慳咗落幾多粒鹽啦，幾多粒糖啦，幾多滴豉油啦，唔需要咁複雜。咁主要嘅材料梗係蓮藕啦，係嘛？咁我就加咗
一啲叫做係雲耳啊，雲耳。咁啊，仲有重口味啊，要蒜頭啦，同埋芫茜啊。有啲人又叫香菜。咁你唔夠辣，中意辣咧，你就加小米辣。我今日係唔需要小米辣嘅，因為我有香辣黃，我加少少香辣黃就簡單方便快脆。將啲蓮藕切咗個薄片先，厚薄係唔緊要㗎吓，厚啲又得，薄啲又得。我就中意咁上緊咯，吓，搞掂。呢個16 cm 嘅奶鍋咧係非常之好用㗎。而家水滾啦，擺啲雲耳落去，飛一飛水，灼熟就撈起佢。如果有條件嘅話咧，就將佢撈去嗰啲冰粒水嗰度，等佢冷靜一下。哎呦我的媽！呢隻鍋真係好好用㗎，水又滾啦。而家咧灼下啲蓮藕，唔使用個撐㗎，用隻奶鍋炆下啲嘢又得，灼下啲嘢又得，煮下糖水又得，幾方便啊！滾到冚冚聲啊！咁樣灼佢，咁樣煮佢，要煮佢幾分鐘，蓮藕就得啦。一樣係咁啦。有條件嘅話咧，就將佢撈去啲冰水嗰度浸住佢。好啦，開始撈味咯喎，將啲雲耳加落去，加啲蒜頭落去。我想佢辣少少咧，我就加啲香辣黃落去。咁你要辣啲你就落多啲，我就唔係好中意辣啊。咁呢個咧乜嘢味都齊全嘅，涼拌汁加咗落去咧就夠味噶啦。唔需要單獨每一樣嘢去落味噶啦，咁就撈勻佢。呢個時候咧，落少少花生油，中意香啲嘅話咧，可以落麻油，即係芝麻油吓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加少少芫茜落去，撈勻佢。嗱，撈好啦，睇下啲顏色幾靚，幾鬼想食嘅嗰種感覺啊，係嘛？立立令啊！顏色又靚，味道又正。如果係需要食重味啲嘅，鹹少少嘅，咁你就加少少鹽咪搞掂咯。其實呢樽嘢啊，呢樽嘢乜嘢味道都齊噶啦。搞掂就上碟咯喎。嗱，睇下幾正。好啦，加上少少芫茜，仲有呢啲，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食到會上癮嘅花生。呢個花生啊，食上癮啊，食咗買咗10幾包啦，真係又香又脆，非常之好食啊！帶大家睇下狀態吓，等我試下佢先。蓮藕味道啱啱好，鹹甜酸辣綜合嘅味道啱啱好。呢啲花生米啊，一流啊，又香又脆。雲耳啊！真係最適合懶人，呢個係可以做我哋嘅糖水鋪小食，好簡單㗎，大家都可以試下，正啊！